呢度咧就係硫磺谷啊，呢個第一次嚟硫磺谷咯。啊呢度。係啊，硫磺啊，哦。咁啊仲係盛產硫磺嘅，我相信佢哋而家仲係嚇。呢度係個噴泉啊，地熱啊，可能係啲水仲喺度噴緊，就好犀利啊！咁嗰邊咧仲有啲工作人員喺度做緊嘢嚇。哇！呢個係地熱點嚟嘅喎嚇。地熱點意思係話佢能夠喺呢度產生啲熱能嚇。咁除咗開礦之外咧，可以產生熱能啦。咁咪叫做 geothermal 啊，地熱啊。咁你呢邊仲有啲工作人員喺度工作緊，可能做嗰啲監察啦嚇。咁所以呢個牌咧，而家咧都會整個名臨近噴泉，請勿逗留嚇。咁大家嚟望一望嚇。呢就係陽明山，佢嘅後邊嘅硫磺谷。頭先有條路可以行上嚟嘅。